OK， 大家好，我係 Curtis， 歡迎翻嚟 Roblox 啦。OK， 咁我哋咧今日喺 Blox Fruits 入面咧就做我哋第一集嘅從來嘅第一條 PVP 嘅，即係 Player versus Player 嘅一條片啦。咁咧大家就唔好理點解我個 avatar 係女仔咯，俾人 True or Dare 教輸咗啦，唔好理啊大家。OK， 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用呢個傳說係成個 game 入面最勁嘅 fruit。Kitsune fruit， 大家見到咧 dragon 咧 control 同埋一詞咧呢個我都 own 咗。咁咧 Kitsune 咧我之前咧就用過，但係食咗嗰個 physical fruit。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試下 PVP 喺個 public server 入面要殺起碼10個人。咁咧睇下呢個 fruit 係咪真係咁好用？我哋一齊嚟喎。咁我哋一齊買咗個 perm 先，跟嗱就唔夠錢嘅，唔緊要。我哋而家3、2、1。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買咗，即係有人送咗俾我哋嘅一個唔係，俾我睇下先。treasure 係有人送咗 permanent kitsune 俾我哋嘅，我哋 redeem 咗佢先。OK，redeem permanent kitsune。OK，nice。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試下再。Oh my god， 真係 equip。跟住咧，我就應該係，你睇下全部都係有晒 mastery 嘅。OK， 我哋而家練下3條，我哋而家試下先，好耐冇用過啦。我哋有唔同 M1 嘅 ，OK， 跟住咧仲有呢啲唔同嘅招啦。OK， 咁我哋一齊睇下咧，睇我哋試下個 combo 先啦。首先去，跟住咧，我想問嗰條友喺度。咁我就覺得咧，其實應該唔需要任何嘢噶啦，除咗God Human 同埋 Kitsune 啱啱好。跟住咧，首先係咁樣啦，跟住 ，Oh my god， 我已經唔記得點樣用啦，大佬。你唔好話我都唔係幾識用啊呢個，好耐冇用啦，好似上年用完，隔咗成10個月先係10個月先冇用過。OK， 試一次先，即係咧咁樣，跟住依家自己 grab。跟住就咁樣可以係個 combo potential。OK 就係咁樣，跟住咧就係咁啦啊！跟住咧，我哋而家試下第一個 combo 先。嚟咯喎，首先係應該係6 round gun 先嘅開頭，1、2、3。喂，大佬唔返嚟，我哋試多次先。首先應該係 dimensional grasp， 跟住就成個咧。我哋首先係應該 Kitsune 嘅 EZ 啦，跟住就係咁樣啦。OK， 咁咧就一連串 combo 啦。首先係呢個啦，跟住就首先係 EZ 啦 ，X 同埋 EZ。有時可以加下個 roll， 所以我哋就試多次先。首先咁樣啦，咁樣，咁樣啦，跟住再咁樣。Oh my god，miss 咗。如果我哋而家3條尾係未可以 transform 住嘅，唔緊要，我哋而家試多啲 combo 先。我試下先。首先可以 wild assault 開始先。完全 mess up 晒成個 combo， 唔緊要，再嚟過，我哋係要無限次咁樣試，我哋試到最後一次先。首先係 walk， 算啦唔使啦，已經有埋呢個嘅話，應該唔使嘅。首先係咁樣啦，跟住再咁樣，跟住咧就狂 M1 啦，咁樣，已經哇大！其實唔使玩嘅，太勁啦！呢個真係唔使玩。你首先係咁樣啦，咁樣算啦。OK， 我哋而家去一個 public server 睇下有幾勁 server 啦，而且第一個咧係15.7 million 嘅 Luffy。OK， 我睇下先，而家有啲咩買啊？我啲 heart 都唔係幾多嘅啫。OK， 跟住咧呢個 Luffy 係叫做咩 Kokushibo。OK，
OK， 首先 equip 咗我哋嘅 Kitsune 先。OK， 我哋希望咧喺呢個 server 入面可以殺到起碼3隻同或者4個人嘅。OK， 我哋而家碌落下面 equip 咗個 Kitsune 先。乜咁窒嘅 ？OK， 通常咧我都會發生啲乜嘢事咧？我想問。Kokushibo 喺出面，慘啊！ OK， 咁我哋一齊練定我哋呢啲先。因為真係有啲驚咯出面。OK， 跟住咧，你睇下出面激烈到如火如荼，你睇下。就係咁樣啦 ，OK， 我哋而家應該夠班去殺 Kokushibo。OK，let's do this。OK， 哇嚟啦嚟啦！喂，一嚟就係我先嘅，點解？我大佬點解咁高傷害嘅？點解人哋 ？OK，Oh my god！有問題嘅，我唔掂啦，其實我想講，快啲走佬先。唔係，我而家俾人 combo 緊啦，有問題嘅，我想講。唔係，有冇搞錯先？有冇搞錯先 ？Oh my god！ 點解我都入埋去？哦，死得，慘啊！我唔理，冇嘢嘅。Oh my god！ 點解而家 Kitsune 都可以變成咁 ？Oh my god！ 嚟！大佬搞乜鬼先？哇！大佬 ，What the hell？ 搞乜鬼？我唔理啦！大佬黐線嘅，係呢個真係黐線。What the hell is this？ 大佬點解全部人都集中緊我咯？我想講，我真係普通一個4秒嘅啫。Oh my god！ 呢度啲人黐線嘅，我唔理啦，我真係唔理。哇！呢啲喎 ，Fin，Oh my god， 搞乜鬼？我唔理啦，咁嘅 ，OK。My god， 哎呀！大佬啦，啲 orb 唔掂啊！我點到 ？Oh my god，Yes，我殺咗一個。OK，first one down。OK。有冇搞錯？Oh my god！ 而家4.0有問題啊 ！OK， 我呢個 server 唔啱我。OK， 而家暫時殺咗第一個啦。OK， 我完全啱啱係唔知發生咗啲乜嘢事。OK， 我哋而家希望第二個 server 會好少少，可能人哋好勁。OK，let's do this。Oh my god！ 搞OK， 我哋殺咗一個人咋，仲要係攞到 bounty 先計啊要。OK， 應該搞掂噶啦。OK， 我哋睇下第一個人喺邊先，睇下有冇 chat， 冇嘢，算。OK。嚟咗呢度啦，跟住再上去呢度睇下先，冇人。呢度有冇人呢？都係冇人。大佬啲人去晒邊啊？我想知。啲人真係唔喺度。喺邊？係咪喺度啊？我見到有一個，第一個。
唔係，我哋有第一個叫 Sengoku 喺嗰度等緊Beautiful Pirate。OK， 我哋要站探下佢先得。喺與此同時咧，我要搞翻我嗰啲設定。OK， 為咗要求速度嘅話咧，我哋係需要。OK， 到啦，係咪到？吓？大佬佢去咗邊啊？唔見咗啊！呢個相反，全部人其實真係唔見晒喎，點講？我哋而家咧係有翻我啲尾嘅，而家有翻3條尾。等下先啊，人係唔喺度啊，唔知點解。佢哋去晒邊啊？嗱，我睇下佢哋去邊先。呢條友叫做 Dragon Dojo。Bro looking for PVP 又唔同我 PVP 你玩嘢啫。Sea of Treats，OK， 我去 Sea of Treats 度探你哋。好快咯，佢喺海上面行，你睇下。幾靚？去咗邊啊？佢哋全部人而家都喺 high， 即係喺呢度。跟住我唔知道佢會唔會話咩 level differences too high， 應該唔會嘅。OK， 睇下先，呢度應該好多人嘅。你唔好同我講全部人都喺晒度，似乎係。佢係有一個啦，有2個。OK， 冇問題，呢個一定係 hacker 嚟嘅。好，你，睇你又去邊？你又去邊啊你？我就要攞你包條啊！大佬，你同我玩嘢啫，係嘛？不真不聽話喎，你佢真係。我就唔俾你食嘢，我就唔俾你食。大佬，你又去邊？去咗邊度？搞掂，第2個人 KO。Finally, bro, give me back my bounty。唉，第3個 Buddha 喺度。OK， 搞掂佢先。可唔可以有？Oh my god！Oh my god！ 點解咁高 damage 嘅？快啲 ！OK。發生啲乜嘢事？第3條友 KO，Let's go！ 越嚟越勁啦，我哋。大佬點解會沉嘅？原來你一直唔喐會沉噶。吓？咁奇怪嘅咩 ？Target Tree 有冇人先？都冇人。OK， 而家暫時殺咗3個人，我哋而家。4.03，好奇翻去 original 嗰度。我本來係喂，咪住，我睇到啲咩？有人！快點俾我殺吧！你大鑊啊你！希望你係啱我 level 嘅人。OK，portal 嚟嘅。哇！
你復過返嚟好冇？你去邊？睇下我 V3 你避唔避到？睇你去得去邊？哇你勁啊你！哇大佬你幫我殺啦好唔好啊？唔該，求你啦！大佬好憎 Portal Player 我想講。Finally 你俾我殺！你俾我殺！你覺得你可以走得快過我咩？咁快回血嘅咩你？第4條友 KO，Let's go，Let's go，Let's go。佢真係喺度不自量力咯。OK。第4個人 KO 咗咯 ，Let's go。跟住我哋而家要諗個辦法返去，我哋而家要返去 C Castle。OK， 我哋而家去第3個 server， 因為我知道呢個 server 已經冇人再俾我殺嘅。OK， 返去 Regional 嗰度先，咪住又有人。唔係，係咪又有人先？ OK， 走鬼咗唔知啊，又返嚟。跟住我唔理佢，引誘，哦，又2條友，哇！你大鑊，真係大鑊。你去邊啊？呢度 ，OK。又去邊？你走鬼咗，唔知又去咗邊？係咪呢度？冇，唔係喎。乜大佬？你又去邊？今次逃唔到我嘅法眼。走，去咗邊啊？大佬佢又去咗邊 ？Go！ 你唔好同我講你去咗呢度，唔係喎，唔係，都唔喺度。佢又去咗邊啊？快啲整，佢應該喺 safe zone 嗰度。What the hell？ 去咗邊啊？佢好大膽，咁離開我。喂，去咗邊 ？Oh my god！ 俾佢走甩咗添。最憎呢啲人，即係咧。OK， 而家去搵多個 server 先，跟住又唔肯同我打嘅，慘。係，我哋而家暫時殺咗嘅人數係4。OK， 我哋睇下有冇其他人會嚟俾我大開殺戒先。而家暫時有4.04啊！嗬，哇，17.5 buzzing 87。Oh my god！我死，我要走開先。Oh my god！ 我要遠離佢喺邊啊 ？Oh my god！ 已經喺出面。Oh my god！ 其實我可以倒一倒嘅。唔係喎，唔係佢嚟喎，你哋大鑊。OK。Yes！ 第5條友 KO。你唔好先。大哥，你有得傾。你真係又嚟多次啫，係咪啊？但我 mirror match 嚟喎呢個。仲啊！你真係仲夠膽嚟㗎，唔係嘛？真係有啲唔係，我覺得咧呢啲人有啲不自量力咧，就唔好嚟。哇你哇！大佬你有點？
係第6條友噶咯呢個。Oh my god！你真係想揾死啊！你條友真係有問題啊！大佬，即係每人都係用同一招嘅啫。打佢死！死開！你同我死開！第6個人啦，已經殺咗。Go！而家幾多啊？而家4.06 OK。啊，真係又走啊！你真係 run 啊一個，你唔係啊嘛？哇你 ，bro 跌翻去4.03。Oh my god bro！This guy's crazy bro！ 我好窒啊大佬，點可唔可以俾我 enable？ 我唔理。Yo bro，give me your bounty！ 佢唔理啊 ，OK。跟住走鬼咗，唔知去邊。係呢個叫做 Care X9 MTF， 得唔得啊？大佬點咁窒嘅？即係咧，你又走去邊啊？我請問你，你都知道你走唔甩㗎啦，其實咧呢啲人咧，哇！新人嚟啦！喂 ，Ice Spam， 你唔係啊嘛 ？Ice Spam 我，你唔係啊嘛？你好唔正常！哇！你唔好哇！幾鬼死驚！搞掂！唔係喂！有冇搞錯啊？4.00，我走啦！殺咗6條友啦，已經殺咗6條友，走！我哋已經殺咗第6個人啦，我哋而家暫時係好勁啩！我而家要整翻上去4 million 先得，我都唔知原來 Kitsune 可以咁廢，定係我用得衰？應該係我用得衰，因為我冇 combo。我一直就一味喺度 spam， 呢度有最高嘅幾多啊？3.2 OK 嘅，我 OK 係我嘅對手，唔算太快。OK 揾翻一個先 ，fast mode 要 on。OK 佢應該準備俾我殺嘅，而家係 full moon 緊嘅。你係而家3條尾啦。Okay, Roblox Master 945 You're getting cooked. You're getting cooked by me. Okay, 嚟啦！唔該話俾我聽，你係可以俾我殺嘅，唔該。我唔想我嘅 bounty， 我而家4 million， 我而家4.00嘅，有冇搞錯？你同我過嚟。呢個其實佢去緊邊先？過嚟先，你唔好同我講你殺緊匿嘛。OK， 哇大佬邊個依家全部都喺度？哇你大膽啊你！我第一次見你呢個咁大膽嘅，佢 combo 緊我啫，擺明。走先，我俾人 combo 啊！黐線啊！你真係以為嗰個 MP， 我以為個 NPC 係我啊？唔係啊嘛？大佬你唔好咧，唔好咁激動先，大佬。我知你冇 bounty， 哇！你真係大鑊，我大鑊啊，唔係啊！我掟你出去，哇！大佬我冇得。Yes，走佬啊！你喺邊啊？嚇我啊你！你一揾黐線嘅有問題，
大佬你咪搞我添啊！警告你，你唔好啊！你唔好，你唔好，你唔係你唔好。邊個 Rumble 喺度搞事 ？Yes， 第7條友 KO。一到呢條友係咪叫哈哈哈哈？有問題嘅你有問題喎。其實走佬先，走佬先，走佬先。搞掂，走得。有問題啊！邊個係咁殺我？大佬你真係有問題。應該冇人可以快得過極酸嚟啩？佢應該係好快。我唔理啦。我 awaken。唔係走佬先，走佬先，走佬先。幾時開始我係咁俾人殺？啊！佢哋兩個 PVP 緊，我梗係偷中襲擊先得。哦 ，yes， 第8條友 KO， 偷咗佢個 kill 啊！你唔係諗住走得甩係嘛？你以為？你真係大膽！大佬點解係咁俾人殺咗啊？大佬，5.1嗰個已經俾我，有邊個嚟個 control 啊？不如可唔可以入去偷襲一下 ？Yes yes yes yes。大家好窒哦！我想講，幾時開始變得咁窒？我過返嚟，你唔好同我講。Oh my god！ 佢係個 light user 嚟嘅。Bro what？你唔好同我講，又會俾人殺多次就得噶啦。You know what？ 我去 second C 度彈開殺晒，有問題啊！啲人真係 ，Oh my god！ 再加埋我冇 combo 咯，最緊要係 ，Oh my god！ 全部人都2.5，唉，咁唔使玩啦，我一定贏掛掛。都唔係幾有信心嘅咋 ？Who is correct？Mario。OK， 我哋而家試下先。一定有啲勁嘅係咪啊？呢度大佬搞乜鬼？OK， 我哋而家嚟到 second C， 希望啲人會好少少，即係啲對手嗰個已經我唔知道啦。差唔差？應該都廢。唔好同我講，已經第2條命啊！預咗噶啦，算啦。係，我哋而家就睇下先，呢個唔係我哋嘅對手啦，啱啱已經搞掂。睇下先。Wow, bounty hunting noob. Okay. Who PvP? Okay. Who PvP? 哦，呢個人都係 third C 嚟嘅，全部人都 third C 嚟嘅。其實我哋而家試下引佢哋出嚟。
呢個人又點？我唔大佬，搞乜鬼？唔係啊嘛？我仲以為佢係嗰啲咩低呢嘅喎，原來佢咁高啊 ！OK， 而家第9啦，爭最後一個。你唔該，佢有 soul guitar 㗎，咁我反明啦，2300以上㗎。Oh my gosh！Your mom？ 有冇搞錯 ？Your mom？Oh my god！ 撲死你！嚟啊！有新人。Where are you going? I'm coming for you！ 咁唔使諗嘅，廢嘅。係最後一個 NJ Lord 1，睇下邊個出嚟先，冇人出嚟。應該冇人出嚟。人一個都冇，佢哋去晒邊呢？其實咁多人，睇下呢度最高呢嗰個係 Mario， 睇下先，1350，唉咁算冇嘢。呢個呢1179都唔使諗，唔計。This Demon 根本唔使諗。NJ Lord 105，NJ Lord 105啱啱打死咗。NJ Lord 105搞掂。紅我用，嘢都唔使啦，唔該晒。呢個又點啊 ？Splash please ski 哎呀，Bashi， 我呢個啱，呢個 ski Bashi 係 PVP 啱人喎，呢個人只要我殺埋佢就得噶啦，殺埋佢得噶啦。我3.98。哎呀 ，bruh， 佢唔理啊。咁啊，再 switch server 先啦，咪住嗰個叫咩 ？Gabriel， 咁唔使諗。OK， 我哋而家 spam 揾 server， 跟住咧殺得最後一個。Oh my god！ 我唔敢，我真係唔敢。哇！你有問題啊你！搞掂，第11條友啦已經。OK， 而家999，我而家翻去4秒就得㗎。OK， 咁今日咧我哋就係用咗 PVP 咧，即係用咗 Kitsune 去 PVP， 而且殺咗10個人。OK， 咁啦，我哋下條片咧就再見啦。希望大家 comment 啲 video ideas 俾我咁啦，咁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